英雄好漢，胸懷大義，五湖七海裏合拍多君子。天下男兒傲笑萬重浪，各路俠士熱勝紅日光。手下留情，精心炮製近代豪俠系列，召集各門各派英雄人馬，豪情無限，男兒傲氣。今日與你相知未晚。拍多君子，上次傾得唔夠喉，再度召集係時候。今個星期喺手下留情近代豪俠系列登場嘅嘉賓就係大時代經典人物之一邵仲衡，英文名 David， 近來全城都叫佢做大佬校。佢係歷來最快被手下留情翻兜嘅嘉賓，皆因大家對佢又愛又恨，既被佢殺死人嘅眼神同造型所吸引，又恨佢對婷婷同方家手辣兼心狠。咁好嘅嘉賓，點可以唔再揾呢？望透了千秋世代，就算是誰漸老也下台。又偏偏不惜萬載，留向每一點生命更可愛，而我更要你每分支持與真愛。梁禮勤係好少可咧，一個嘉賓咧咁快就出現翻喺手下留情當中，係就今次呢個真係唔得掂。本來我好期待嘅，但係咧頭先佢講咗一句嘢，我即時嬲佢。係咩啊？佢問我點解而家咁青春，冇見冇幾耐啫，咁青春，我都係因為諗住佢，搞到我爆瘡，佢都唔理解，仲走嚟怪我，唉！但係都要睇大時代。大佬校，大佬校，大家好。喂，老實講，你究竟食咗啲乜嘢？點解你忽然間一個禮拜、兩個禮拜冇見你，忽然間整咗咁多嘅佢？係咪重新呢個投入呢個發育嘅程序咧？係就好啦。我都唔知啊，夜瞓咯，且為咗睇你食咩啊？嗰啲薯片啊，總之所有同熱氣扯上關係嘅都真係要戒下，係啊，好容易自己搞掂自己啊！但係即係對住你冇計啦，你知你咁激情係咪？我哋都要食啲激啲嘢落去。喂，我真係一定要問一問咧。嗱，自從第一浸咧，我哋三隻蟹做訪問之後，你做咗幾多個訪問咧？即係直至到今日呢個錄音出街，神奇嘅3個星期啊！你係我諗你係30到尾啦，已經30到尾啊！係啊，真係啊！誇張係！哇！即係你每日平均起碼做成2至3個係啊！嚇咁啊，亦都好多財經雜誌封面啊，各樣啦嚇。其實呢件事，嗰個財經雜誌其實幾過癮㗎？點解咧？匪夷所思喎！係嗰個財經雜誌咧，係即係好似而家啲後生仔睇嗰啲幾多條毛嗰啲咧，係嗰啲士大佬㗎。即係我就覺得哇，已經啱路喎咁咯，你明唔明啊？而家太 rigid 嗰啲嘢咧，咁就我覺得就唔係好咩咯。咁我而家都想做啲係即係成日都強調 out of the box 啊嘛，即係呢個盒外邊嘅嘢啦。咁我如果諗亦都點樣，我都會盡量係用即係嗰種方式，循嗰個方式去諗咯。咁我覺得咦過癮喎，咁咪制咯。喂，我相信咧，我絕對有理由相信呢一個月以嚟咧，即係邵仲衡應該係圈入邊其中一個最搶手。阿陶大宇話我係傳媒之星啊。我哋不斷都收緊呢啲即係接受訪問邀請啊、影封面邀請啊。有一個日本嘅 game 係會 launch， 即係國際大公司啊，揾我去佢個 launch 嗰度 kick off 咁樣 function 咁樣。我覺得奇怪，點會諗到咁樣咧？咁佢冇答你啊？咁有，原來咧佢嗰個 game 裏面咧就原來有一個 character 咧，有隻蟹係 based on 李燦森嘅，即係講啲日本 Yakuza 嘅。咁即係好彩啊！諗下我啦，諗到我啦。咁啊，有呢啲又係即係 out of the box 嘅，即係以前未做過㗎。即係以前我哋做僆仔嘅時候，即係去 function 啊，即係唱兩隻歌仔啊，或者東南亞嗰啲嘅啫嘛。即係邊有呢啲咁樣樣？咁啊，我真係梗係唔會同佢話咩古靈精怪，同佢唔通
cosplay 咩大佬？我梗係都係，如果係就佢話跟住都會 Comic Con 嗰啲嘅咁樣咯。我想知咧，其實即係邵仲衡哥哥咧，以前啊，你真係全力喺電視發展嘅時候咧，你有一段時間你真係好爆紅㗎嘛。我想問嗰個爆紅嘅時間同你而家有冇分別㗎？其實嗰陣時係即係真係好 full 嘅時間，就係真係入 TVB 讀個3個月訓練班開波就嚟料啦。咁啊一路拍就0627啊，即係可以係唔瞓覺去拍打戲啦，打唔到咁啊拍吊喺度俾人嚴刑逼供啦。太陽落咗山之後，你就繼續嚟啦咁樣樣。咁但係其實嗰陣時咧就係未適應到嘅。但係而家咧就係即係主要係做外邊嘢咯，同埋有啲古靈精怪。即係我覺得真係好幹咧。而家好多唔同嘅 offer。即係以前你好紅嘅時候，佢譬如外面嗰啲所謂嘅一啲工作咧，去唔到我哋嗰度嘅。係啊，通常打電話去到就已經拖到人哋冇晒興趣啊，石沉大海啊咁。你主力都係喺翻電視台裏面做翻你。所以我而家我聽佢哋講翻咧，即係而家現職嘅藝人咧，佢哋講翻話而家其實我話你哋真係要珍惜咯，因為以前我哋做僆仔嘅時候咧，即係做演員嘅時候咧。我哋係原則上係冇乜彩嘅，跟住我亦都試過拍出面嘅 drama， 佢哋幫我 draft 份約，係 TVB 幫我 draft。但係問題最慘咧就係你好多時候咧，即係你唔使旨意佢會幫你揾啲，譬如輕強啲嘅，即係例如啲去嗰啲乜乜剪彩啊、開幕啊嗰啲，即係有啲咩代言人啊，你而家咪好多嘅，係嘛？咁你即係以前我哋冇呢啲歌仔唱嘅，所以而家即係佢哋係好幸福嘅咯。喂嗱，即係咧，首先咧，我要多謝你哋啦，尤其是你啦，因為咧喺上次個訪問推出嗰陣咧，咁你帶咗好多即係 surprise 俾我。我見你個點擊率都幾好喎，唔係幾好啊，唔係幾好啊，係令到我哋啊難得啊死而復生。有幾死？喂，我哋從來冇試過，係啊，連續2日上 number one，係啊，多謝你。係啊，我哋仲揮低咗啊，係音樂情人鄭子誠，你估講笑啊？你帶咗一啲咧，即係驚喜俾大家嘅，例如你無端端講一個咁 Cholia 啦，或者係識條鐵啦，呢啲咧令到觀眾聽眾係有好大嘅回響。哦，係嘛？係啊，但係好開心嘅，我覺得係啊。同埋咧，我即係自從訪問完你之後咧，翻去睇電視咧，另一種感受嚟嘅，係嘛？唔係啊？唔係嗱，因為點解咧？嗱，點解咧？有個原因嘅，因為咧，我哋第一次做3隻蟹嗰陣咧，咁就嗰陣時就未到你哋正式出場嘅，即係都係阿益出咗，係啦，另外個3件出咗，但係大佬後未出嘅，係啦，咁啊，直至到啱啱一完嗰晚，我翻到屋企就見到你啦，係啦，即係你一出場就係哼爆陶大宇個頭啊嘛，捏住佢條頸，捏住佢條頸，係啦，叫唔好搞嗰陣，係啦，類似呢啲咧，咁我笑嘅，因為識咗佢啊，笑，咁跟住再加埋你同阿珍妹嗰堆戲咧，哇，不斷天若有情，不斷天若有情，國內咧就有個 term 叫孝庭戀。係啦，你上去嗰啲乜豆啊、乜乜啊嗰啲咧，就好多佢哋剪輯嗰啲 video 咧，有啲好 pro 噶，睇到係專業人士做嘅。係，即係你話佢哋原來好中意呢樣嘢嘅喎。但係真係嘅喎，因為咧我哋都有聽眾留言咧，就話唔想孝庭戀完，所以睇到嗰度佢哋唔睇啦已經。其實呢個咧，我都講啦，其實一樣嘢真係冇辦法唔俾個 credit 阿珍妹，因為佢個格咧出嚟咧，你知道啊，純情小羔羊咁，咁變咗即係我成日都強調一樣嘢，你知觀眾睇就係一個凹一個凸，其實係幫到我好多做我個自己嘅嘢，我又唔想做到太過凸，咁變咗咧佢嗰種格一出嚟咧就已經令俾人覺得就真係好戥佢擔心啊，咁變咗咧嗰個有個 suspense 喺度，有個懸疑，有個張力啊，咁變咗係容易啲咯，即係呢樣嘢俾個 credit 佢嘅真係。未曾後悔，是甘心決定。莫問那可注定，若然是錯，從不加理會。命運究竟未明，現實理想難分得清楚，未讓兩手分開。人生雖短暫，無悔共你。人生雖短暫，無悔共你，穿梭
喂，我問咗先嗱，即係今日講少大時代先，忍唔住要問翻你有冇睇翻嘅自己呢排？你覺得你自己嘅表現點㗎？會唔會浮誇啲？會唔會錯咗啲咁樣樣咧？其實嗰陣時係冇諗過錯嘅。如果真係錯咧，你要睇跟住嗰套《天倫》。我係做即係影射某間香港老牌百貨公司，即係其實嗰度有個事件嘅，即係後生中興，即係忽然間想係拯救一間百貨公司，但係終於垂死㗎啦，即係因為你太過老土啊咁樣樣。但係其實你都估到係邊幾間啊？嗰個係勁錯啊！我自己都講自己錯過龍啊，簡直。因為咧有聽眾咧係 upload 咗一個，我唔知可能都係啲內地嗰啲朋友仔咧，特登剪晒咧某一啲你同即係戲中個老婆嗰啲片段嘅一個 MV， 擺咗出嚟，我睇過，哇！真係錯到爆，真係錯。但係你咪講笑，佢嗰陣年少氣盛嗰啲時間咧，真係幾得㗎。你咧令到好多香港嘅女性咧。幾場戲啫嘛，死咗喺你手上面，死到而家真係慘。我哋今日唔敢講你上嚟，你知唔知啊？我哋真係唔敢講，我驚喜出望外，我驚出面有90幾人排隊。真心因為咧，其實我覺得編劇咧對你又係好正嘅，即係你嗰啲對白嗰啲，哇！我唔嚟得油麻地。咁你又嚟，因為你喺度，哇！你唔死啊！跟住仲有嗰個，我俾個嚿肉你。如果我有命喺台灣翻嚟，我用隻戒指同你圍。我真係背晒，我哋真係背晒。同埋咧，你嗰場咧喺架車度，即係揞住，即係俾人劏咗一刀。佢喺皇后碼頭嗰場咧，係嗰場哇，真係攞命，又嘴到甩，係咯。嗰個係第一嘴嚟嘅。如果喺個電視機上面見到，跟住就係見到面就嘴啦。係啊，冇錯啦，濟鋪嘴啊！咁我就每一集，因為我唔係好記得啲劇情，我就每一場落雨睇個實嘴啦。咁有一場咧就唔知你係上去佢屋企門口接佢，唔係上屋企抱佢嘅。上屋企抱佢嘴唔嘴咧？唔嘴，因為你喺台灣翻嚟喺去見婆婆齋堂嗰度，係啊，哎呀唔嘴喎！我每一日就喺度估緊，wait for 個嘴係嘛？I wait for your 嘴係啊！即係你知我哋呢啲啲仲係覺得自己血氣方剛嘴啦。同埋咧，因為咧，其實我覺得一路睇住嘅時候咧，我哋都係 back to 翻以前細個嗰啲情懷，即係同10零歲你見到人嘴，喂大佬你震咁，人哋嘴關係鬼事咩？但係你喺度睇住嘅時候，你會阿媽會遮住你對眼㗎嘛？所以我以前冇睇過咯，阿媽話唔好睇，而家有得睇，幾開心。嗱，咁我哋咧就揾阿邵大哥上嚟咧，就梗係唔係就係講大時代啦。雖然我哋點都會一陣再講噶啦，咁但係咧，我覺得應該要由頭再解構呢一個而家喺2015年啊，成為咗男神嘅一位朋友，輕輕一聲彩。當年係點樣？即係這個男神是如何形成的嘅咧？喂，嗱，我哋講咗少少啦。嗱，你啊有屋企有電視機嘅細個嚇，係其實係點樣？你童年嘅日子係你先邊區㗎？其實嗰陣時好細個，我係喺葵涌新區。新區啊，係即係就係全層樓一放學咧，成班僆仔一齊玩到好開心，個天特別藍嘅，仲記得即係幾熱都好咧，都有風嘅。咁然後咧
就即係可能係你知道佢哋冇電梯噶嘛，可能一級你嗰啲建築條例係定咗個12級定唔知11級㗎啦，可以就咁着對人字拖咁飛落去嘅，我都唔明點解喎，點可以咁嘅咧？哇！而家咁跳一跳真係隨時真係肯定叫白車，仲要唔扶欄杆喎，係喎，點解咁可以咁嘅咧？就去㗎啦嘛，係啦，十幾級樓梯咁飛落去，真係好得人驚，即係嗰陣時就係咁樣度過。即係你係百厭星嚟嘅，唔係我哋成班朋友仔都百厭星嘅，你仲有。一層樓裏面永遠都會有一兩個係零舍，我仲記得即係零舍係孤僻嘅，或者有啲怪習慣，有啲有個精神病啊！唔知點解嗰陣時好得意，每一層樓都有一家人、一戶人有精神病，可能有一個家人有精神病，我哋係唔驚嘅，當佢一齊朋友咁玩嘅，帶佢出街玩嘅。咁啊，到時到後會有人推啲白糖糕啊、缽仔糕上嚟賣。係啊，屋村好多嗰啲好開心啊，糖水啊咁樣就童年就係咁嘻哈到。即係好似方展博咁樣啦。係啊，咁跟住咧就搬咗出嚟灣仔，咁就讀咗一間叫做幾好嘅中學，唔係小學就叫聖瑪加利。係啦，咁嗰間小學到而家我都仍然咁推崇嘅啫，因為咧因為佢嘅6年嘅教養咧，就我入到中學嘅時候咧，我啲英文都未試過 composition 同埋 dictation 啦，未試過低過95分嘅。哇！即係英才生嚟喎，唔係即係英文咯，係Maths就成日肥佬啦，勉強後來都合格咁啦。但係你做生意喎，Maths唔可以唔好咯。咁跟住咧就一路咁樣嗰段時間就我仲好記得一樣嘢，就係我婆婆咧，就係每日我哋住喺大佛口，即係聖法林士街嗰條斜路對面。係即係而家星街嗰頭係啦，星街即係而家好潮嗰度咧。就每日就朝頭早煮早餐俾我食，就帶我送我翻學翻去司徒拔道，即係聖瑪加利。咁然後咧就行翻嚟。咁我每日行2次啊，佢就每日行4次，所以我就好同我婆婆好 close 嘅好多嘢。咁啊，童年又係咁好開心地，即係同身。如果我媽送我翻學咧，就搭巴士嘅。但我婆咧就係嗰種即係好勤力嗰種人，甚至係佢會諗埋我嘅課外活動啊，帶我行呢個上面2馬路、3馬路就晨運咁樣嘅，即係嗰啲咩寶雲徑啊，係啦，即係道啊，以前叫2馬路、3馬路啦，咁樣，即係嗰個童年就係咁樣度過咗噶啦。咁然後就無端端咁跟住就升中試啦，跟住就派咗去柴灣。我話柴灣啲咁遠嘅咧，我記得我好笑嗰陣時。喂，喇沙個學校嚟嘅喎，話喇沙揾間真嘅喇沙，點解前面有名嘅？即係乜喇沙咁樣樣啊？係啊，咁咧就呢，但係呢間學校又好奇怪啊！邊有人咧體育堂咧由柴灣跑去石澳嘅？哇！軍訓嚟嘅喎，係啊，柴灣跑去歌連臣角，跟住就唞一唞，然後繼續跑去石澳。哇！我仲覺得真係好笑。跟住咧嗰間學校咧，嗰啲籃球啊、排球啊，好勁嘅，勁到爆。即係總之咧，我哋係原則上係喺球類運動度過嘅。我試過有一次朝頭早咧，可能朝頭早7點幾你知道中學翻學啦，我哋可以零舍6點幾翻到去，係打一個鐘頭波嘅，自己中意。即係我諗嗰陣時就可以令到我由6年班仲係影每年嘅班相咧，仲係排喺最頭嗰2行。跟住飆高啦。係啦，跟住咧就至到由 Form 1、Form 2一路係咁飆啦。游水啊，樣嘢泛精。咁跟住就即係就 build up 咗嗰個即係嗰陣時嘅所謂一個體格同埋個健康啦，同埋好中意去 challenge 咯。即係好多嘢會去，即係唔怕。即係原來真係，所以我而家都係啲小朋友，我都係即係成日好注重佢哋參加一啲體育項目，即係其實呢方面咧，你體育項目好啦，或者你參與多啲呢啲，你腦筋都靈活啲咯，學嘢都多啲快啲嘅，諗嘢闊啲，鬥心又強啲啦。夢の坂道はこの葉模様の石畳まばゆく白い長い壁足跡も影も残さないでたどり着けない山の中へ続いているものなのです夢の夕日はコバルト色の空と海交わってただ遠い果て輝いたという記憶だけでほんの小さな一番星に追われて消えるものなのです
たらいは小麦色した帰り道、畑の中の戻り道、ウォーターメロンの花の中に数えきれない長い年月、うたた